同學仔你哋好啊！咁聽日咧就係 DSE 數學科開考嘅日子啦。咁而家仲有少少時間啦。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學到一啲 variation 嘅答題技巧啊。嗱，咁咧你喺數學科咧嘅 variation topic 入面咧，你有時會見到呢一類型嘅題目嘅。譬如考你正辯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問你啦：If x is directionally proportional to y， 咁咧佢會俾埋 y 同埋 x 嘅 value 你嘅喎。咁呢度咧就話俾你聽 y 等於8啦 ，x 等於2。咁佢就會問你啦，喂，咁如果 y 等於4嘅時候 x 係乜嘢啊？咁樣，咁其實咧答呢一類題目咧有一個步驟嘅。嗱，首先你可以用方程去表示翻上面呢一個 scenario 所表示嘅關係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我呢度就寫咗啦 x 等於 ky 啦。好啦，然後咧你就用佢俾嘅呢個資料去代入方程，咁你就會揾到咧 k 係等於1/4嘅。咁然後咧你就達成你嘅目的啦，就係計算出題目要求嘅 x。咁留意翻喎，題目咧係要問你當 y 等於4嘅時候 x 係乜嘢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一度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咁樣嘅計法啦。x 咧係等於1/4。點解係1/4啊？因為佢話咗俾你聽 k 係等於1/4啊嘛，呢個係你計出嚟嘅嚇。好啦，咁跟住點樣乘4啊？因為佢話咗俾你聽 y 等於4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啦，4乘1/4，即係4/4咧，就係等於1啦。咁所以 x 就係等於1啦。好啦，第二種題目就係聯變反變題啊。咁呢一題咧，佢嗰個考法比較簡單嘅，係啦。咁佢會問你啲咩咧？If w varies slightly as x and inversely as y, what is the constant？ 咁樣咧，我哋首先可以列一列式啦。w 咧就係等於 kx over y 啦，因為佢話 slightly as x 啊嘛 ，kx 啦 ，inversely as y over y 啦。好啦，咁個 constant 係乜嘢啊？constant 即係個 k， 咁我哋可以咁樣諗啦 ，k 乘咗 x over y， 然後我哋將呢個乘 x y 搬過去 w 呢一邊，咁咧跟住 y 同埋 x 咧就會調咗位啦，最後就會變咗 w y over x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 k 等於 w y over x 啦。希望呢條片講嘅兩個 sample question 同埋嗰個答題嘅思路可以幫到你聽日考呢個數學科。